荷蘭、德國、法國，最後去到瑞士。今次我哋坐住河輪喺萊茵河上面，展開一個8日7夜嘅中歐之旅。簡單介紹翻今次我哋河輪嘅行程先。我哋咧就由荷蘭出發啦，經過德國、法國，最後咧就喺瑞士度落船嘅。而今集咧就正式去到我哋旅程嘅下半部。今日咧我哋將會去德國嘅最後一個景點海德堡。我哋嚟到海德堡啦。河輪今日停喺一個叫做曼海姆嘅城市，喺呢度坐40分鐘火車就會去到海德堡。依家我哋喺 Old Town 嗰度咧，就行過去個 Cable Car Station。哇，好靚喎！一望無際，呢度睇到晒成個海德堡嘅全貌。17世紀嗰陣時，俾法國軍隊咧打爆咗幾次喎，個城堡咧就嚴重咁樣破壞，有啲仲俾雷劈過喎。原來啲德國人就覺得個城堡爛爛地咧先至夠浪漫喎，所以就決定咧保護呢一個廢墟嘅狀態啊。我覺得佢哋嘅諗嘢幾好，即係你唔完美都係好完美。咁啊，河輪每日靠岸喺唔同嘅城市嘅時候咧，船公司都會安排一啲岸上嘅 excursion 俾大家參加嘅。如果唔想自己搞交通啊、諗行程咧，就可以交俾船公司負責啦。跟船公司嘅安排就係最簡單啦。不過咧，我哋兩個嘅節奏咧就係比較自由啲，所以通常咧我哋都係自己出去玩啊。哇！真係喎，好大個酒桶，你睇下。飲咗幾耐先飲完？哇！呢個仲大個，勁大個呢個。黐線啦！啲人你幾細變到？我喺佢隔離，好似好細粒㗎。咁大個酒桶，唔知係咪以前啲貴族喺度開 party 咧？呢個就係嗰個貴族啊，就係話佢喺度飲酒嗰個貴族。Thank you。今日我哋食德國菜。我未食過呢隻嘢我都。係咯，都係類似一個 pasta 皮，跟住包住啲肉啊菜咁樣一齊。我又唔覺得好 heavy，幾好味啊！要配翻首法國嘅 music 啊！法國係咩歌啊？好，依家9點半，咁咧我哋咧就喺呢個 Kiel 嗰度落船。咁咧呢度就係德國嚟嘅，我哋咧呢邊就冇乜嘢行嘅，所以其實喺呢個位咧，我哋就係搭車過去法國嗰邊，叫做 Strasbourg 啦。Strasbourg 位於德國同法國之間，由於以前有好多戰爭同埋政權嘅交替，所以呢度有好獨特嘅德法混合文化。帶你嚟法國啊！我唔使你帶我嚟，我都去到法國啦。我成條街都好正，好多唔同種類嘅鋪頭，又有啲 coffee shop， 即係甜品又好似好吸引咁樣。我哋嚟到 Little France 啦，哇，好靚啊！哇，好靚喎呢度 ！Oh my god！呢度嘅運河仲保留緊以前一種好獨特嘅運行方式。當有船要通過嘅時候，橋就會暫時閂埋，架船經過之後，條橋又會開返。頭先咧俾架船咧過咗之後咧，而家咧啲人咧就可以咧行過橋啦。哇 ，it's so big！雖然身處喺法國，不過呢邊嘅食物其實好有德國嘅影子。
所以喺呢度會食到香腸、薯仔、酸菜呢啲比較德國嘅菜式。好味喎！佢整到咁厚都唔係，咁好有滋味。其實好中意食呢隻酸菜。你德國一定要食呢隻酸菜啊！冇咁德國咁酸。係我成日唔記得咗呢度係法國。前面呢個就係呢度嘅大教堂啊！咁咧，本來諗住起2座嘅，但係依家變咗起1座。你知唔知點解？唔知。因為唔夠錢啊！當年係啊，嚟啊！特登真係佢少咗一棟啊！右邊你見唔見啊？係咯，好似個頂尾員工。係啊，跟住夾硬整咗個屋喺上面，你見唔見啊？哇！哇，其實好大喎！我哋今次見嗰啲教堂都好宏偉喎。佢啲燈光好柔和啊！哇，有得飲杯咖啡喎！Shall we? Of course。我個 Apple Pie 側邊有2嚿嘢。唔係啊，佢咧好似咧我哋咧架船咁樣啦。你咩啊？撞冰山？唔係。今日河輪喺 Bryce 嗰度停靠，由呢一度搭40分鐘車，我哋就嚟到法國東部一個好出名嘅童話小鎮 Colmar。到埗之後咧，就知道點解咁多人中意呢個地方啦。成個地方嘅 building 啦、街道啦、decoration 咧，都好似童話故事世界入邊咁樣啊！而我哋去嘅時間咧，啱啱好就係復活節，所以見到咧好多 Easter 嘅 decoration。我哋復活節嚟真係好啊！係咯，好靚，成個城市都好有色彩，每一間鋪頭都放咗一啲咧復活節嘅一啲嘅裝飾啊！即係佢多人得嚟又唔係好逼，嗰種熱鬧呢度啊！真係好熱鬧啊！Colmar 另一個出名嘅原因係因為哈爾移動城堡嘅其中一個場景，靈感就係取自喺呢一度。好似我面前呢棟 building 咧，我就特登上網咧揾翻啲動畫嘅截圖俾大家比較一下，大家又覺得似唔似呢？而當日咧，我哋放棄咗船上面嘅午餐啊，特登咧走落嚟呢度食下呢度嘅嘢食啊！呢個係呢度嘅特色嘅 pasta， 咁咧另外一個咧就係呢度特別嘅 pizza， 喺呢度先有嘅。薄薄地幾得意喎，即係脆咯，好似餅皮咁啊！我最中意食嘅酸菜，個酸味好正呢個，每餐必備。而翻到上船咧，今日有一個好重要嘅活動，就係 farewell 之夜。咁因為呢個船程咧都去到尾聲啦，船上面有一個 farewell 嘅 ceremony。咁咧大家喺度飲下酒、食下嘢，同埋咧同大家 say 個 goodbye 啦。貪心的小狗啊！而家人哋食咧就包嘢食同埋包。咁總結今次河輪嘅旅程咧，我覺得都幾舒服嘅。咁佢同郵輪一樣都係唔使諗交通啦，而佢亦都可以去到更加內陸嘅城市啊。呢點係幾特別嘅。船上嘅氣氛同埋食物咧，我自己都覺得唔錯嘅，好適合慢慢咁歐遊咧同埋度假嘅。我哋下一集咧正式就開始展開我哋瑞士嘅陸路行程啦。到時就同大家分享我哋喺瑞士玩咗啲咩。今集就先到呢度啦，拜拜。